必贏換鑊，咪傻佬！你知唔知咪高仔誰先？全球都有人悼念 MJ 呢位深水埗耀哥，尋日以佢獨有嘅舞姿獻俾偶像。唱隻 B 俾你聽，激烈換鑊45度，哎呀！仲打埋關鬥，睇到啲馬迷眼定定，但都有中場休息㗎。我就嚟食煙啦，佢咪高姐食死啫，唔食煙㗎。咁你俾口咁就食啦。好啦，唔好係危害健康啊，唔好啊。偶像猝死令佢大受刺激，最激氣仲係郭富城，佢8月歌唱向 MJ 致敬，你覺得點睇啦，阿叔？佢係咪掹車邊先？因為偶像死咗咧，癲咗啫。原來耀哥都有啲來頭㗎，喺廟街唱咗3年嘢。咁呢排 MJ 過身，你咪都會唱嗰啲歌喺下邊？會唱 beat 咯，車一隻咋。仲有誒 ，We are the world, we are the children,